為咗買到原價嘅 Pokemon 卡，今日我將會去齊沖繩嘅便利店搜羅最新彈嘅卡包，睇下用1日嘅時間可以買到幾多包。我仲會去埋沖繩 Pokemon Center 同埋本地嘅卡店，直擊日本發售日嘅情況。早晨，依家係1月23號嘅朝頭早6點半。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，今日就係呢一個 PTCG 虛無歸零日版嘅發售日啊！咁我嘅計劃呢係主攻羅神嘅，因為聽聞羅神呢係咁多間主流便利店入邊呢買得最多包嘅一間嚟嘅，其他2間即係七仔同埋 Family Mart 呢好似只可以買5包嘅啫。咁所以呢家我就揾晒酒店附近嘅羅神啦，有種細個玩 Nintendo Dog 嘅既視感啊，幫自己畫嗰個散步路線啊。跟住我就係嗰隻 Dog 嘅本人咯。好凍啊！其實沖繩嘅天氣其實有啲似香港，但係佢更大風，所以好凍。我哋去換衫。我睇下天都未光，我哋就出發去買卡啦。為咗買原價嘅卡包，你睇下去到幾盡。第一間羅神，第一間冇啊！我哋要去下一間啊！頭先我哋去完第一間羅神啊，係冇得買㗎。我唔知係因為未到7點鐘啦，定還是佢真係完全冇啊？佢好決絕咁同我講 no，咁冇啦，我都唔追問落去啦。我哋呢個搜刮行動呢係可以做到8點半嘅，而家係差唔多7點鐘啦，有1個半鐘嘅時間俾我哋去進行搜刮。個天開始乾啦。啱啱去完第2間羅神，佢都係話冇。咦，咁啱經過間七仔。入去問下先，我哋七仔冇，依家已經去到第3間羅神啦。而家係7點01分，究竟會唔會因為7點之後所以有貨呢？ Oh no， 都係 no 喎。有冇一個可能係沖繩個船期有延誤呢？所以成個沖繩都冇貨呢？第1間 Family Mart 希望佢有啦，可唔可以幫我開齋？唔該。佢又 no 咗我啦。我想講對面有2間便利店，1間七仔加1間羅神，連住咗一齊啊！羅神冇，我哋去七仔睇下有冇。其實我都覺得冇咯，我覺得暫時全線嘅便利店都未有咯。冇啊！我覺得我哋要去國際通啦，因為佢哋完全係冇 Pokemon 卡嘅蹤影啊！呢度直頭係連以前嘅彈數都冇啦。嘻嘻，披薩餅，3間便利店都有披薩餅，但係我暫時食過最好嘅應該係 Family Mart。OK， 排名更新係羅神嘅披薩餅係最好食㗎。好似係第3間定唔知第4間 Family Mart，問咗都係冇，直接去國際通啦呢家。我哋已經搭車嚟到咗木字站，即係國際通，下面已經有間 Family Mart 等緊我哋啦。睇下國際通嘅便利店可唔可以幫我哋開齋先。國際通嘅第1間便利店冇。出師不利，我晨早落嚟起身1包都冇。而家嘅時間咧係7點43分，距離我哋離開咧大概仲有1個鐘頭左右。我上次見到嗰間咧係有得賣散包㗎，嗰陣時啱啱出噴火龍咧，跟住佢有噴火龍嘅散包賣㗎，但係佢限咗每人只可以買3包定唔知5包，跟住所以變相我哋就冇買到。希望今次去到嘅時候都有啦，我3包都照殺。3包都照要。朝早嘅國際通，哇好靚啊，好靚！話咁快，我哋已經見到2間便利店啦，又係黐埋一齊，又係福地。好，我哋入七仔問一問。Yes. Oh really? 國際通呢間七仔開齋啦，上次都係喺七仔度見到㗎，但唔係呢一間。好開心，哇！呢度有間 Family Mart， 跟住對面有間羅神啊，去咗呢間先。Pokemon Go Official Partner， 各位比較超幫手拍硬檔。OK，Family Mart 都係冇，我哋轉攻羅神，希望有啦。羅神可以買30包啊，1晚買成盒啊，希望佢會有啦。Pokemon No。OK，Thank you。OK， 羅神都係冇，暫時七仔領先。前面有間七仔，我哋出發去睇睇。Pokemon だった？ Yeah， Pokemon。最多5張。哦，5張，可以。七仔太勁啦啩！我又揾到5包啦！我想講咧，我頭先去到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攞咗盒卡出嚟啦。跟住咧，我懷疑係我後邊嗰個人想買，因為咧佢哋處於一個膠着緊嘅狀態啦，唔識形容啊！佢哋嗰個對話有少少尷尬，好似我唔知嗰個人係咪想成盒買咯，或者係想叫佢開盒新嘅俾佢買。Anyway， 我哋唔好理人哋啦，我哋呢家買咗，我哋去下一間。七仔太勁了，七仔又拎1分。到啦，71。I can choose? Yeah, you can Okay. This 2 is fine.
Thank you， 七仔又拎1分啊，又有2包啦，掂。好，我哋睇下先，因為我哋手頭上咧係有7、8、9。依家手頭上面係有9包卡包，然後咧就有呢一個 pack，呢一個 pack 咧得第一間見到有咋，其他咧完全冇見到佢嘅蹤影咯，係勁好彩啊！我哋我依家手頭上計埋呢 pack 嘅話咧，總共係有17包嘅卡包，換言之，7係先攞17分，其他鋪頭咧係1分都冇嘅。好，Lawson 終於揸翻好氣啦！Lawson 加5分，但我之前上網睇嘅攻略咧係話 Lawson 可以買30包嘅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嗰個買賣情況太嚴重啦，所以佢呢家咧就係改到得翻5包啫。好嘢，Lawson 都到 ，Lawson 都到。OK， 我哋到咗 Donkey 啦，但係為咗避免嫌疑咧，我收翻埋盒嘢先，費事俾人話我偷嘢。你知㗎啦 ，YouTuber 偷嘢好大單㗎嘛，收翻埋先。啊，有片為證啊，唔好話我偷嘢啊！你做得好好啊，你好叻啊！整污糟你塊鏡添，抹翻先。OK，Donkey 行咗。完全唔係嗰回事，繼續進攻七仔。唔知佢有冇咧？入去睇下先。擺出嚟咁黐線嘅，有 Locana， 有龍珠啊，根特喎。之前根特炒得好勁，唔知呢家仲有冇人炒咧？呢間七仔係冇 Pokemon 卡嘅。8點25分就嚟8點半啦，所以我哋都差唔多要起行。OK， 七仔。呢間七仔係冇㗎，我哋去前面 Family Mart 睇睇先。呢間 Family Mart 好大間，唔知佢會唔會幫 Family Mart 爭翻口氣？呢間 Family Mart 咧係有 Pokemon 卡嘅，但係咧唔係我哋想揾嗰一彈，係噴火龍嚟嘅。但係我哋今日嘅重點係基甲爾德，所以我放過佢。我哋呢家係搭呢一個旅遊巴，上車瞓定覺先。9點46分，見到 Eon 啦。行樓梯，點解我買個卡咧，好似要攀山涉水咁樣嘅咧？Pokemon Center 咧係10點開嘅，咁呢個商場8點已經開咗噶啦，不過淨係超市部門嘅啫，所以呢家咧我哋係要等開門嘅。10點鐘，見到了，好大個椰蛋樹，好大隻風獅犬，哇，已經排晒隊啦。OK， 成功喺 Pokemon Center 購入，買咗一個 box set 同埋2包，因為佢淨可以買2包啫。Big Camera， 我見到後邊有卡啊！啱啱去到 Big Camera， 見到係有嘅，但係已經人哋網上面抽好咗，等嚟拎貨，所以即係冇現貨買嘅。好得意啊！鯉魚王喺度喎，呢個商場超大咯，可以慢慢行，同埋可以食埋嘢先，跟住晏晝再買多次 Pokemon Center。食飽咗再戰 Pokemon Center， 成功再買到1包，我已經忍唔到啦，所以我決定要開咗快龍嘅卡包先。含羞草係咪叫含羞草？手震添，手震添，手震添。我係 EX 嚟嘅 ，OK， 第2包。我中咗啦，係咪？哇，緊鬼啊！哇，掂啊，好得啊，好得啊，緊鬼。第3包。係咪中咗啦？點解呢一個黑白龍嘅黑龍啊？會唔會太歐啊？OK， 好，最後1包散包。好似中咗咯喎！哇，又中！5包散包，但係中到咁樣嘅成績係咪超好啊 ？Oh my god， 太癲了，要買卡套添。到咗 TCG Centre 啦，原來係抽選先可以買㗎，所以冇料。成功喺 TCG Centre 買到卡套，入咗了。好，咁我咧頭先就去咗美國村拍嘢啦，依家就喺度等緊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諗住開咗啲卡包先。咁盒裝呢啲咧就翻到酒店先開，因為佢哋處理比較麻煩，好難等垃圾，所以咧。我開咗啲卡包先，散包呢度咧，我哋總共係有18包嘅。對住個海抽卡，係咪第一次？好，哇，好靚啊！入邊啦，咁樣做啦。我哋識水嘢做到足啊！哇，野外開卡第一次，我想中喵喵怪啊！唔該。OK， 第3包，有啊，有張 AR 啊！哇，呢包好難搣，有機會呢包中獎。冇啊，冇中啊，冇啊，啊點算啊？冇啊，冇點算，整定，
買嘅時候已經整定㗎啦，冇得點算。好，唔知開到第幾包，有冇邊啊？呢個有冇機會我睇嘅喎？會又中呢隻貓，我同貓好有緣喎。暫時2張 AR， 有中啊！又中 AR， 剩翻5包，應該咧有4包咧係 Pokemon Center 嘅。呢度5包入邊有4包係 Pokemon Center 度買嘅。哇，中咗木梟啊 ！OK 喎 ，AR OK 喎 ，nice， 幾好。呢啲我想見到嘅。最後一包，唔該咩怪，係時候要出嚟見我啦。啊，冇啊！獲得咗一大沓嘅白卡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嚟個小結算先。咁啊，出咗木梟啦，呢一隻烈焰鳥啦，跟住之後同埋2隻一模一樣嘅貓啊！18包出到4張 AR， 大家覺得如何啊？呢個結果，我自己覺得其實唔錯喎。18包出4張 AR， 其實係差唔多1盒嘅配率，但係爭張保底啫。大家覺得係好定唔好啊？例如話俾我聽，我自己覺得係幾好嘅，因為我係一個半杯水嘅心態，覺得18包只要唔係出晒白卡嘅話咧就 OK 噶啦，所以有4張攞翻屋企咧唔錯，幾好。好，我哋呢家就出發去卡鋪睇下可唔可以買到原盒。如果真係冇原盒買的話咧，我哋就翻去酒店開埋剩低個3盒嘅 box set。依家咧我哋就去緊其中一間嘅 TCG 鋪頭，就叫做 Ocean， 咁佢收10點鐘嘅。而家嘅時間係夜晚8點半，睇嚟呢一個朝拍晚播咧係搞唔掂嘅，好得意啊！卡鋪係地鋪真係好得意啊！救命！好啦，入去睇下先。仲有呢個超妖豔，我可以買走呢堆白卡啊！哦，OK。咁佢就需要 check 你嘅 passport 啦，同埋要填翻一啲個人資料、香港嘅地址，咁咧就完成成個買賣㗎啦。有錢賺，開心。都冇買到嘢，冇啊，冇成功買到啊，成功賣到嘢咯。不過，好，下一間 OK， 我哋咧啱啱去完第一間 local 嘅 TCG 店，幾有趣啊，個體驗係可以賣走啲廢卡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去下一間嘅 TCG 店啦。咁就希望可以成功買到1盒翻嚟啦，同埋希望個炒價唔好太貴，有種下鋪上居嘅感覺啊！ Gym logo。Hello, do you have the latest set Pokemon? sorry。哦，OK，it's okay, thank you。頭先我間卡鋪咧，佢個鋪面就比較細啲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入邊嘅內容咧，大家應該會比較啱睇嘅。佢嘅覆蓋度咧係比較多啲嘅，即係會有一啲 PSA 嘅鑑定卡啦，跟住有啲貴少少嘅卡啦，都有啲打 deck 嘅料嘅，但係就一定冇主流嗰啲卡鋪咁好睇㗎啦。不過我覺得沖繩嚟講咧算唔錯，兩間都得做買取嘅，而且嗰個過程唔係話好複雜。睇咗你嘅 passport 同埋寫低啲資料咧就 OK 啦。因為我印象中咧有人講過話日本做買取咧係要本地人先可以做嘅，但係我冇諗過我做遊客咧都可以做到買取啦。不過當然嘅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賣啲好平嘅卡，所以佢先至肯俾我做啦。即係如果我賣嗰啲10幾20萬 PSA 咧，可能佢唔會俾啦。Anyway， 今日嘅探店咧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呢家咧就去食嘢先，然之後咧就翻去酒店開埋剩低嘅卡包去啦。好嘢，收工食飯啦，有飯食啊，霞姐。OK， 我哋已經食飽飽翻到酒店啦。咁呢家咧手頭上面就有3盒呢一個嘅 box set， 咁我就會拆開晒佢，然後攞晒啲卡包出嚟先嘅。而家咧我就已經將3盒嘅卡包分開晒㗎啦，我冇撈埋一齊嘅。我哋逐盒開。哇！勁中啊！勁中啊！第一包勁中呢一個18禁皮皮。哇！第一盒出緊嘅料咧，係講緊平時1盒嘅保底嘅爆倍啊！出咗一張場地嘅 SR， 啱啱開咗一半啫，仲有4包剩。出咗隻 EX 機甲爾特 last pack 嚟啊！明依依 OK， 第2盒係咩嚟㗎？係咪寶石海星啊？定係機甲爾特啊？個芒好細，我望唔到添，我睇睇先。勁中啊！其實 box set 嘅配率係咪一定有張 SR 先？
喵喵怪，自己留啊呢張，勁得意啊！第2盒嘅最後2包，哇！呢包開到咁豪邁嘅。係咪真事啊？係咪包中㗎？出咗一張 AR， 暫時都仲係唔錯喎，真係 keep 到落去喎。起碼每一盒都有2張係要入 top loader 先嘅。嚟到我哋最後一盒啦，得翻8包啫。嚟啦，第3包到啦，寫佢咩名唔記得咗添 ，sorry。我今日晏晝抽過嘅。又勁中咗張 SR 嘅 Energy 啊！其實呢盒嘢係咪有固定配率㗎？大家可唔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啊？等我唔好傻更更以為自己真係咁好彩咁好運。其實個個都有㗎，個個都有2張 AR 或以上㗎，你唔好咁蠢啊！糖話俾我聽啊，可能小弟我孤陋寡聞。OK，EX 唔錯唔錯，嗱呢包又係有啲難搣嘅，唔知係咪有嘢啊？OK， 諗多咗，好同大家展示一下我今日嘅成果先。呢4張咧係我今日開啟暴龍個包出嘅，咁所以咧其實理論上係唔應該計落去嘅。不過我純粹 show off 俾大家睇，我3包5包都抽到咁樣嘅成績啊！你哋反省下自己啊，唔該。跟住下邊呢5張咧就係我今日搜羅所有嘅便利店啦，同埋 Pokemon Center 買到嘅散包同埋 box set 出嚟嘅總成績啊！大家覺得如何啊？有冇好差啊？咁我計一計今日咁樣買法用咗幾多錢先。首先係散包買咗18包嘅，就180蚊乘18，換言之咧就係3240 yen。然後咧就係嗰個 EX 嘅 box set，咁就係1980乘3，就係5940 yen。所以如果淨係計最新嗰彈嘅話咧，今日係用咗9180 yen 去買嗰啲卡包嘅，唔知有冇抵到條數咧？一陣間要上網睇一睇價先知，唔知大家睇完我條片之後，以後去日本旅行會唔會好似我咁樣去便利店搜刮卡包呢？如果你之後會咁樣做的話呢，記得翻嚟呢度留言同我講翻，分享下你嘅結果。因為如果你抽得飛嘅話咧，可以俾我笑下；但係如果你抽得歐嘅話咧，可以俾我羨慕一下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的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呢個係咩事？送啲歐氣俾大家，我自認嘅歐氣。如果你哋覺得係飛嘅話呢，同我飛走咗佢。